大家好啦，又係我阿玲。咁我今日又休息一天喺屋企，咁啊見肚餓啦，整嘢食順便都話俾啲人聽咧，有個女人聽咧，唔係淨係得佢識煮嘢噶咯，嗬，唔係淨係識得佢識得慳家噶咯。不過可惜佢用錯咗方法啦，走火入魔啦嚇。因為我自己食就冇乜所謂嘅，但如果你話對住另一半啊或者仔女咧，我又唔會咁慳啊，反而咁我今日咧今朝早咧就食早餐，咁啊冇乜胃口，淨係食咗通粉啊，咁啊剩翻咗隻，咁啊攞個盒咧，咁啊打包咗隻蛋同個火腿，咁咧就屋企有飯啊嘛，咁咧就整咗個飯先啦，整咗飯即係我自己食嘅，咁一個有份量，跟住咧整好咗飯之後咧就加翻個蛋啊同埋個火腿上去，其實差唔多啦，我就要放翻落個盒度啦。我屋企有豉油添，哎呀，趁我斜擺我又，跟住將佢揼翻落嗰個盒度。好平均咁求其放嘅，咁俾個鄰居嚇親嘅。係一個人食嘅份量唔係好多嘅，都有啲黐底嘅咁，可能要省一省，即係可能要頭先攞隻羹刮一刮佢，跟住再浸住佢。又冇好多飯嘅，因為我一個人食，一個人食咧就唔使整咁多。好似阿門前何太咁，跟住咧就放翻個蛋啊！我蛋唔係幾好啊，我頭先炒即係整嗰陣時整散咗。同埋放埋個火腿上去，個火腿就可以整靚少少。咁樣其實都冇半盒。火腿我整靚少少啦，求其啦。得埋嗰啲飯，冇飯啦，係咁啦。跟住我放個煲過少少啦。跟住咧，我就落啲豉油喎。啲豉油求其加少少會唔好鹹。我係咁焗一個先。一個隻色調好佢隻色係咪好靚咧？我仲配埋個絲嘅汽水飲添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